你好，你有冇試過夜深人靜嘅時候，突然間諗翻起一件好耐以前嘅事，然後個心揦住揦住。呢件事可能係一個決定，你嗰陣時有兩個選擇，你揀咗 A，但係而家回頭睇，你覺得 B 可能好啲。你成日諗，如果嗰陣時揀咗第二條路，我而家會點呢？又可能係一句說話，你嗰陣口快快咁講咗出嚟，傷害咗一個好重要嘅人。你之後冇機會道歉，或者你道歉咗，但係你知道對方個心仲有一條刺。你成日諗起嗰個 moment，好想可以翻去塞住自己把口。又可能係一個錯誤，你好努力咁樣做一件事，但係最後都係搞彎咗，個 project 失敗咗，你俾人鬧，或者你自己都原諒唔到自己。你覺得自己好冇用，好失敗，呢件事過咗好耐，你都仲放唔低。我有一個朋友，佢十幾年前做過一個決定，佢辭咗一份好穩定嘅工，拎住成副身家去創業，結果2年之後間公司執咗，佢爭落一身債，女朋友走咗，佢要同翻屋企人住。佢同我講，呢10年佢成日都諗，如果我冇辭職，我而家應該升咗做高層，供完層樓，可能結咗婚生埋仔。我嗰下真係好蠢。我問佢，咁你而家做緊乜嘢？佢話佢而家係一個顧問，專幫嗰啲初創公司避開佢當年踩過嘅陷阱。佢做得好成功，好多人都好尊重佢。我問佢，如果你冇經歷過嗰次失敗，你覺得你而家係咪做緊你而家嘅嘢？佢靜咗，然後佢笑咗，佢話做唔到，冇可能。你聽到呢度明明？佢一直覺得嗰次失敗係一個污點，但係冇嗰個污點就冇而家嘅佢。嗰啲佢喺失敗中學到嘅嘢，係任何書本、任何課程都俾唔到佢嘅。佢嗰次錯誤，其實係佢人生最寶貴嘅一課。學費好貴，但係佢學到嘅嘢終身受用。今日我哋就要講呢樣嘢，重構錯誤，唔係叫你否認傷痛，唔係叫你扮冇事發生過，而係叫你換一個角度去望下嗰件你一直覺得係人生污點嘅事，睇下佢有冇俾過啲乜嘢你。我哋而家合埋眼睛，做3次深呼吸。吸氣嘅時候，感受空氣慢慢填滿你嘅肺部；呼氣嘅時候，將所有嘅自責同埋後悔跟住啖氣一齊飄走。而家諗起一件事，一件你到而家都仲未放低嘅錯誤，可能係好耐之前，可能係最近，唔使揀最痛嗰件。揀一件你願意今日同我一齊面對嘅。諗返起嗰個時刻，你喺邊度？做緊啲乜嘢？或者冇做啲乜嘢？件事發生咗之後，你有咩感覺？你有冇嬲自己？有冇覺得慚愧？有冇覺得對唔住邊個？望住呢個錯誤，佢可能好大，大到你覺得佢改寫咗你個人生。佢可能好核突，核突到你平時唔敢望佢，收埋咗佢喺一個角落。但係今日我哋一齊望下佢，唔係要鬧佢，唔係要批評佢，只係望下佢。而家問自己一個問題。呢個問題可能你從來冇問過自己，你一路只係問我點解會咁蠢，我點解會咁樣做？如果冇發生就好啦。但係你有冇問過呢件事有冇帶過啲乜嘢俾我？唔係要否認嗰啲痛苦，痛苦係真實嘅，損失係真實嘅，你絕對可以承認。但係喺痛苦嘅同時，有冇一啲嘢係因為呢件事而出現喺你嘅生命入邊？你可能因為嗰次失敗，學識咗謙卑。之前你可能好囂張，覺得自己乜嘢都識，但係呢次失敗令你知道，
原來自己仲有好多嘢唔識。呢份謙卑令你變成一個更好嘅人。你可能因為嗰次錯誤，學識咗保護自己。之前你可能好容易信人，俾人呃過之後，你學識點樣睇人，點樣保護自己嘅邊界。呢啲智慧係你用傷痕換翻嚟嘅。你可能因為嗰次失敗，先至行去一條更啱你嘅路。你被逼放棄咗一啲嘢，但係因為咁，你先有空位去接受一啲更適合你嘅嘢。你以為你失去咗一個機會，但係原來個機會根本唔適合你，你只係被逼早啲離場。你可能因為嗰次錯誤，變得更加識得體諒人。你以前可能會話咁簡單嘅嘢都做唔好，但係當你自己犯過錯，你就知道每個人都係有佢嘅難處。你變得更加溫柔，更加有同理心。揾到未？嗰樣因為錯誤而出嚟嘅嘢，你而家可以打開眼睛。你知唔知你呢啲發現唔會令嗰個錯誤消失？個錯誤仲會喺度，但係佢嘅意義唔同咗。佢唔再係一個淨係帶俾你痛苦嘅污點，佢同時係一個老師，一個好嚴厲但係好有效嘅老師。最後，我想你喺心入邊同嗰個犯錯嘅自己講一句說話。你一直以嚟都鬧佢、嬲佢、鄙視佢，今日試下同佢講一句唔同嘅嘢。你可以同佢講：我明白你嗰陣時已經盡咗力。你可以同佢講：多謝你幫我上咗呢一課。你可以同佢講：我原諒你。你唔使逼自己即刻原諒，如果你未準備好。但係你可以開始，唔好再懲罰佢。佢係你嗰個犯錯嘅你，都係你嘅一部分。由今日開始，當你又諗翻起嗰件事，個心又揦住一下嘅時候，試下同自己講：呢件事發生咗，我好後悔，但係佢帶咗一啲嘢俾我，冇佢就冇而家呢個我。呢個唔係自欺欺人，呢個係俾自己一條生路。你唔使再孭住嗰嚿石頭做人，你可以將佢放低，然後帶住佢教過你嘅嘢繼續行。今日多謝你面對你嘅錯誤，我哋下次見。